人哋坐添啊！唉，我哋坐。哇！你撞上嚟撞去喎。咁而家架車捉緊啊嘛，撞咗你犯法而家，真係唔錯啊嘛！呢度有啦，好似細路仔唔讓人，仲喺度鬧人，而家係報警喎！你話報警都有喎，都係報警喎！你話傻傻地嘅，因為有嘈啊！我話佢真係傻傻地啊！你扮晒好似咩先得啦，扮到紳士嘅，傻傻地你度。即係唯有可以咁嘅咋。講嘢唔係陰嘅，你咪陰喎。你擦擦俾佢啊！揾佢坐啊！呢個黐線㗎，下都係報警咋，唔好同佢坐啊！坐埋撞到佢喎。傻傻地嘅，冇同佢坐啊！哇！你咁好人啊，多謝多謝多謝晒嚇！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，坐。多謝多謝。傻傻地又少你，傻傻地又平時。嗱，我而家過去啦，大概3點鐘到啊，咪好等你啊！你醜人多扮怪嘅，真係。哦，我而家喺大堂呢度過咯。係咯係咯。都係打電話去報警嘅人黐線。都係打去報警啊！真係得唔得人驚啊？你話我咪好想鬧佢嘅，梗係唔識佢啦上車，一下都話打去報警佢黐線，黐線咯佢。佢將麥當勞等我，而家差佬等住咯。咩神經？佢仲要錄埋音我哋話講嘢，啲人話佢仲錄埋啲音我攞電話嚟錄音。咁啊，錄緊音啊佢，又影埋你相你睇下，佢影埋你相你又有，因為你嗰啲音樂黐線啦。佢話如果咁都有嗰日佢真係黐線就隻手啊佢。一上車啊都眼超超嘅。你都好得意啲，你扮斯文嘅女人真係好得意啊！咩陰濕咯？即係你嚟出聲做喎，陰陰濕濕咁樣。係啊，陰濕啊！而家你自己講，因為錄你音啊，話一個都點落去 ，OK 啊？佢話攞音咪得，即係如果我錄喂，咁樣嗰日咪得嘅。我即係嗰日咪喐手打佢，咁咪錄音打埋條差佬嚟，你得唔得人驚啊？真係下打佢叫差佬嚟，你咪即係阻住差人嗰啲咪打交嚟嘅，因為多鬼樣。係啊，即係扮到好似佢唔知話流好多水嘅咧。特首個女咧，你睇下佢搶幾招積嗰度，算啦，幾位招積啊咁樣唔招積，咁你有咩上車？你都係有手攞對先㗎，咩就受嘅錢，所以係要打過，即係話佢上先嘅，即係第二日先嘅，就我睇嗰個，跟住啦，我咪話佢咯，佢話我超話，佢都係報警啊，咁話專登坐埋隔離啦，我話我坐喺度，話我都唔係話我嘅報警，好似咁多人睇見有冇人喐佢先啦？你話，因為我打佢喎，坐喺度即係我，即係坐架車喐咁咪佢哋有嚟，佢話我喐佢喎，我冇費事佢先啊，咪多人等個差佬嚟嘅。有膽咪等咯。咩？我睬你傻啊！我都睬你。睇下邊個？睬你傻啊！打佢專登睇個書嘅圖咧，就講呢啲所以。我都係咁睬你，我落車啊！我睬你傻啊！你夠膽你就喺